OK 嘛？寶哥，今日做啲咩？哦，今日整個咩咯？家庭版嘅嚇，同大家分享下嗰個沙姜啊，葱油沙姜雞。OK， 首先我哋介紹下材料嚇。嗱，當然啦，我哋今日揀嘅走地雞係嚇，走地雞咧佢就點樣講咧？啲肉咧比較爽啲、實啲，有雞味啲。嚇，同埋嚇煙煙韌韌啦嚇。係啊，如果通常咧，以前咧我哋老一輩啲人咧，或者我哋老豆老母咧嗰啲年代咧，應該都通常都食嗰啲走地雞啊，咁啊有雞味啊嘛，比較實肉啲啦嚇。咁啊唔同依家有啲雞啦嚇，比較腍身少少，唔係話佢唔好食，係腍身少少。好，我哋而家首先計嘅材料嗱，生抽、蠔油、啊胡椒粉、新鮮嘅沙姜同埋薑、葱、乾葱、少少嘅蒜頭同埋少少嘅粉。今日又做雞啦！誒，今日又做雞啦！啊，唔係，幾時做鴨啊？我做鴨都得嘅。啊，首先嚟講咧，嗱，個 pat pat， 係你中唔中意食 pat pat 㗎？你中意食嘛？我梗係唔中意食啦，我唔中意。所以我唔要啦。OK。喂，唔係喎，你要講開，有啲人中意㗎。喂，有啲人係好中意食嗰啲咧油鴨嗰啲嘢，辣鴨咧，係啊，嗰啲 pat pat 㗎喎。係咪？好，你嗰啲人話誒攞嚟蒸鹹魚啊，加少少呢啲豆豉啊，加少少指呢椒咧，好好食㗎喎。係啊。喂，我哋啲老友記有冇人分享下呢個過程？啊，有冇人中意？冇偏見喎。係啊，每以為人哋話我哋有偏見嘅大佬。啊，嗱呢啲咧，喂，Julia，呢啲咧肥油咪切咗佢咯。係嘛？所以話咧，中意咧，我中意食走地雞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係走地雞咧，因為佢即係肥油咧，脂肪少啊。係啊。咁咪變咗啲咩咧？佢雞食落去咧唔會咁流咯。嗱，我哋首先咩啦？洗咗佢，洗乾淨佢先啦。我哋轉頭先炸，攞兩匙羹粉落去先，一匙羹攪勻佢。打得底啲地方啊嗰啲嘢，捽下佢咁個，即係揾隻手指咁樣捽落佢。嗱，你睇住啊，洗完之後係咪好乾淨？係啊。啊，呢啲立立令。係啦，如果屋企咧都咁講，有時間嚟講咧，有時間即係我建議咧，啲人咧可以咧吊乾佢，即係揾個嘢咩都好，吊乾佢。咁咪啲雞嘅水分少啲咧，啲雞又特別入味啲，同埋好食啲嚇。咁啊，我哋依家斬咗佢先。你可以斬細嚿啲，因為我哋生煎啊嘛，可以斬細嚿啲都得嚇。係咪？咁咪通常咩咯？又咁樣都得，咁樣啊，咁樣。斬完之後，輕輕地沖水佢。你可以索油紙索一索佢咯。咁一緊。有時間嘅觀眾就擎乾佢咯。係咯，冇錯。如果有時間咪咩咯？擎乾水咯，嚇。少鹽，少少生抽，你等住一匙羹仔度啦，夠啦，胡椒粉少少，寶鋼酒或者花雕酒、紹興酒都得，少少。好，我哋撈勻咗先。等你中意落咩工具撈都得㗎啦嚇，冇所謂嘅嚇。你中意落嗰啲好似我呢啲咁嘅馬兜又得，手又得嚇，鉗仔又得，咩都得。熱咗佢先。好啊，跟住我哋切咗啲葱先，乾葱先。呢度差唔多，用我生兩度咯。好啊，咁樣嗱，一樣啦，冇所謂嘅，你中意咁剁又得。不過咧，你首先嚟講咧，咁樣咧，唔使整到周圍都係。一係咧，即係你驚佢整到周圍啦，你揾條布咁樣攔住佢，亦都得。我哋唔使啦，依家嚇，就咁咯，就住嚟。咁啊，搞掂啦！啊，呢度沙姜切咗佢先。如果中意沙姜啲味，咪重啲，跟住拍一拍佢。沙姜大概幾多兩？生兩度，拍一拍佢葱味啲咁樣，輕輕啲咁樣。咪再切，跟住再切，因為要切嗰啲蓉啊，我哋再排好佢，咁樣切咯，好似切絲咁。
跟住切蓉。切咗蓉之後咧，我哋再多蓉。咁多㗎？嗯？因為我今日啲標題咧諗住整個即係葱油啊，係啊，葱油沙薑雞啊。係啊。有啲人中意食沙薑嗰陣味咧，就好過癮嘅。趕時間觀眾啦，就用攪拌機咯。攪拌機？係。攪拌機又流失咗陣味。會嘅咩？係。主要嚟講咧，沙薑多啲，同埋葱多啲。呢個薑係咩？唔俾咁多。呢度。咁樣。好，呢啲唔使用。咁你首先嚟講炸咗啲葱先。留翻少少，留翻少少嚇。中途咧你可以打少啲沙薑落去，少少得噶啦，唔使多。係咯，即係練到佢咧，練到佢香口為止，金黃色。好，出嚟，你過嚟啊！依家差唔多啦。有冇喐？得上嚟。即係依家差唔多啦，金黃色咁樣啦。咁你依家咧，你可以咧揾個罩呢撈佢。如果屋企有罩呢嘅，撈起佢。咁咧隨即咧我咁樣落少少鹽。可以去做個汁嘅。係啊，少少鹽，咁啊少少生抽都得，少少得噶啦嚇。呢個大概幾多啊？好少啫，嗰啲匙羹仔少少啫，一半夠啦。唔係，即係我話個沙薑同埋個沙薑啊，沙薑你俾咁講，你頭先話1兩，呢度咪1兩咯。O K。佢話你話唔中意咁重噶嘛。係啊。所以我咪唔落重咁重咯。唔怕，你照落得噶啦。係啦係啦，咁你落啲葱落去，落埋個葱，呢個葱度咪1兩度啦嚇，咁啊燒紅啲會。就將個油倒落去。油倒落去先。咁個醬汁就做好啦。係啦，唔係呢個我哋最尾先加，跟住攪勻佢先。呢個咧我係落去好少味啫，幾成到啫嚇。跟住我依家呢度咧燒熱嗰隻鑊，唔使咁多油。係。少少油啫。OK 嚟講，咁樣轉勻咗先嚇，啲火啊轉勻咗，跟住你隻鑊夠猛啦，熄咗火佢，跟住我哋落埋啲雞落去，落晒佢嘛。你揸住整晒佢。你慢慢煎下佢先，等佢即係四面咁樣煎。有時咧我哋偷偷地望下佢咪得偷偷地啊！喂，見到呢啲咁咧有少少焦地，有焦焦地咁樣。咁啊，如果你鏟得喐嚟講咧，你咪咩咯？嗱，可以咁樣，喐下佢啊，咁樣喐下佢，令佢辣香啲。嗱，依家差唔多啦。嗱，依家見到咁樣色嘅 ，OK 嘅啦，可以轉一轉佢，反過嚟，咁樣咪慢慢輕兜過嚟咯，你而家覺得佢咧，佢有水嘅，你倒咗啲水佢，即係有啲油啊。即係啲油太多就倒咗。係啊係冇錯，等你再煎。我屋企煮就係好多油咯。唔係，所以你咪中途咧，如果你覺得油多頭咧，因為佢唔係淨止油啊，佢油同埋水啊，嗰啲雞咧，因為咧佢飆水啊嘛。係啊。係啦。嗱咁樣，好，依家中途落埋啲薑絲落去，咁樣跟住再鏟下佢。或者咁樣都得嘅，咁樣你轉下佢都得嘅，咁樣或者炒下佢嗱，依家佢落埋啲薑落去咧，佢香好多啊嘛，唔使焗㗎嗬，唔使焗嘅，好快熟嘅呢啲碎嗰啲嘢。但係如果你驚唔熟咧，出嚟你驚唔熟咧，攞最大嚿嚿嘅，揾個筷子又好，個獨鉸剪佢，咁樣細佢，細佢即係剪開佢。你剪開睇下熟唔熟咯？嗱，一出熟噶啦，嗱呢度係嘛？嗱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咩加埋呢啲即係頭先嗰啲葱啊、沙薑啊，就放埋落去啦。擺埋落去。要唔要加老抽、頭抽㗎？唔使噶啦，我哋轉頭會加啲嗰啲咩生抽、蠔油啊嘛。嗱，你呢個時候咧，你覺得都係有水嘅同埋有油嘅，再倒咗佢。
係因為屋企嘅爐唔夠力啦。係啊，你屋企爐唔夠力，你咪容易黐咯。好，我哋燒興咗繼續炒。啊，係啦，直接炒。好，我哋中途咧可以落埋呢啲啦，出嚟。落晒啦。係落晒，落埋啲蠔油啦，一湯匙到啦，即係喺嗰隻匙羹一湯匙係。落埋啲生抽，生抽都係一湯匙到啦。嗱，胡椒粉，你中意胡椒粉咧味濃啲嘅，你咪一匙羹仔到咯。嗯哼。啊！呢個時候要全前大火喎，啊！嗱，咁你咧你可以咩嘅？落啲巴雕啊、巴雕酒、九乾酒都冇所謂啦。咁你2湯匙都得，你中意酒味濃啲嘅，係嘛？咁樣瀡落去，好，好香。好香。嗱，攞埋呢啲，落晒佢。好，嗱，我試一試，咁樣嚇，自己試下味先，睇下啱唔啱味先。係啊。都 OK，不過嚟講咧，我覺得咧落晒佢仲過癮，係。嗰啲沙姜味仲爆，可以攞埋啲所有啲葱㗎啦，依家。OK。咁啊炒好㗎啦。唔係，咁你再逼下佢。嗱，你如果你中意食濃味啲嘅，可以落少少魚露都得。即係食濃味嘅。攞少少嘅匙羹仔喺呢個邊嗰度瀡下佢。咁好簡單嘅呢個。係啊，嚟搞掂咯喎。好，誒。OK。好。係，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葱油沙姜煎雞。